我日日翻工咧，啲人以為我好閪有錢喎。啊屌，大佬啊！如果我係有錢啊，我使閪翻工咩？真係啊！犀利啦，又搵8鳩幾蚊一日。男人呢，除咗係識搵銀紙，都要識使銀紙，適當嘅時候要放鬆下。雖然你辛苦搵銀紙嘅樣呢好狼狽，但係你風花雪月使銀紙嘅樣真係好威水。村長，我賣半盤車啦，打工3年賣本田，準備翻去娶阿蓮。啱啱行到村路口，先知阿蓮有咗狗，掉頭翻去揾阿芬，阿芬又同人私咗奔。曾經講好賭白頭，最後都係剩翻我呢個單身狗。單身狗我落街頭，無聊地入面，偏偏碰着你深夜未睡在雲吞店。本市